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收睇 PNX Video。咁我哋就揀呢個 Captive Minecraft 啦，係啦。咁咧呢一個就係譯中文咧就係被禁錮的世界啦，即係話一個你出唔到去嘅世界。咁咧就要突破呢一度入邊嘅成就咧，就可以增大一半格啦。咩事啊？我突破咗啦，跟住佢就會增大半格俾我，咁我就可以掘實木啦。咁即係獲得木頭咧，又會增大半格俾我。我哋要照住個成就列表去行啦。跟住就嚟一個，送咗隻牛俾我啦。跟住你隻得唔得？等下，得啦。睇下有咩成就先，跟住就係可以合稿啦、鋤頭啦，同埋呢個咩嘅 Getting Upgrade Overpower Hot Topic Diamond。咁我哋就整咗稿先，整咗石稿先，唔係木稿先，木稿，然之後我哋就攞喺下面，睇下有冇怪啦。我哋首先掘咗石頭先，因為我哋要合呢個咩嘛。我個音樂好似比較大聲啊咁樣啦，係啦，咁樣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呢個係啱啱還完，好啦，跟住繼續掘啦。呢個都可以啊，得啦。我哋有 Getting Upgrade 咯，等到去攞呢個 Getting Upgrade。好啦，攞咗 Getting Upgrade，跟住要合呢個呢個嘅，一陣間話俾你知啊。呢個嘅劍啊，喺和合石劍會唔會有咩㗎？唔知啊，真係，哇，好暗啊！我諗你哋應該比我睇得更暗㗎。送咗隻雞俾我喎，所以咧我就要合個 furnace。之後1、2。呢個，以我所知就應該啱啱好燒得切啩，定係啱啱好燒唔切咧？係啱啱好燒得切嘅。咁我哋有2個 charcoal 啦，2個啦，跟住劍啦。有喎，有 time to strike， 又大咗啲啦。我睇下係咪大到幾多先？大咗好多咯喎！咁快有木生出嚟啦！
住我哋就繼續起翻個咩出嚟先啦。喂，啲樹葉幾時爛？差一格。呢度搞掂，又一個。咁呢個就放喺呢度啦。有種子，有種子。各位雞雞先生，你哋好啊！哇！哦，喺嗰度嗰隻。哦，係喎，你哋中意食種子噶喎。識唔試下？我一陣間俾你，我遲啲俾你食下。係喎。咁樣落去，佢就係迴旋形咁樣落去。有叉球，有扣喎。有冇可以掘啲扣啊？咁就唔使為我哋嘅礦嘅火把而驚啊！哎呀，差啲啲多啊！入唔到去，唔緊要，我哋落去。唔知我哋搵唔搵到呢個礦洞咧？希望搵到啦。真係冇礦洞喎，點算咧？喂，有啦有啦有啦！我哋應該咩怪都冇嘅，係咪睇錯咗？應該係有怪啊！呢一格係安全嘅。呢個都安全嘅，呢個唔安全啊！冇怪嘅，我有 keeper， 有 keeper， 真係好彩！我哋可以有 call 啦。我哋冇怪咁樣冇呢個咩嘅喎，好啊！跟住我哋要截咗呢啲水佢先，好麻煩。搞掂。好啦，然之後我哋攞鐵，攞完鐵就合呢個水桶，然之後上去種嘢。好啦，呢度應該暫時探索完，咁我哋就上去合咗咩先啊？我哋條路咧，喺度。咁我哋就應該，我哋喺呢度落嚟，我哋喺呢度落嚟。有少少難啊嚇，我哋，哎呀，跟住照正常，呢度應該係下一格，呢度應該係下一格。呢
度係要轉彎嘅。咦，蝙蝠咁樣，然之後呢度係繼續落去嘅。咁樣回旋兜落去，誒又有鐵啦喎，你俾掘咗先㗎啦。唔知上面咩情況咧？咦，原來我仲有一粒樹苗㗎喎。我哋而家上翻去先，跟住有兩邊行啦，呢邊就係行呢邊落嚟，嗰邊就係行嗰邊落嚟，唔可以繼續行啦。我哋要以極速嘅速度上返去，咁我哋會嘥晒我哋啲珍貴嘅時間。唉，朝早了，又有一棵樹搞掂啦。哇，收咗牛牛，冇心㗎。呢個送返落嚟，然之後呢度掘返好佢。跟住就合個鋤頭，呢度都好暗啊。合啲拖把，合啲拖先啊。得啦，光猛晒。掉雞蛋，篤篤篤。有隻小雞，仲係未攞到咯。好啦，我哋係要合呢一個㗎。哎呀，我哋爭少少啊，我哋應該合咗㗎。我哋要合呢個。Time to farm。咁樣，然之後再燒啲鐵先。喺呢段時間，我哋就等一陣啦。佢應該唔會彈起啊，雞，有3隻雞喎，咁我哋殺緊1隻雞。有雞肉咯。哇！突然之間嘣！仲有一隻雞喎，咁殺埋呢隻佢咯。得啦，有3個鐵啦。跟住我哋落去攞水。又有咯喎。又大咗啲啦，咁我哋係咪啊？係啊，又大咗啲啦。好嘢，有槍咯。呢個可唔可以種㗎？唔知咧。我哋落去攞水先啊！呢度大咗啲可以攞，可以掘啲煤。咦，雞仔，我幫你上返嚟啊！
又有種子啦！啊，對唔住啊，豬豬。兔仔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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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兔仔中招。兔仔係1.8嘅嘢啊！佢食咩㗎？啊，兔仔唔食種子㗎。佢係離唔開呢度㗎啦，佢一入咗嚟嘅話就。好得意啊隻兔仔！哇，咩事得一下嘅？哇，過得好快啊！我哋而家有咩整啊？我哋而家睇下先。唔係呢個，係呢個。我哋可以整呢個 Rampant Fry。我哋應該要攞到呢個骨頭先，再合呢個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合咗 Furnace 有鐵啦，要個 Diamond 或者係呢個，然之後要燒魚嘅。我哋要攞 Diamond， 我哋要揾 Diamond 啊！揾 Diamond 之前，我哋合咗呢個嘅鐵鎬。好啦，我哋咁樣好似好嘥喎，因為都係1半價。我哋仲有啲咩可以？呢個燒唔燒得㗎？燒得。好啦，冇辦法，嘥少少都冇咩問題。啊，金粒！哎呀，差一粒金粒啊！我哋要幾遠先可以去到下一個箱？嗰度有一個箱，嗰度有一個箱，嗰度有一個箱，真係好想切啊！不過我哋唔可以做全部，我哋唔可以開設㗎。我哋可以攞到嗰度喎。好，我哋而家要攞個 Diamond。我哋個石膏，你個石膏都冇乜啦。咁我哋就合多個石膏先啦。嘥咗，不過唔緊要，遲啲會好需要嘅。合個石膏。快啲開快車，開快車！我乜事冇咗嘅？咁樣落嚟，咁樣落嚟。哇！有 reach 啊，最正常咧，我哋就應該咁樣落去嘅。哎呀，用錯咗。呢度係安全嘅，呢度唔安全嘅。既然我哋見到有金，咁就攞埋佢先啦。去啊，可以啊。呢度又唔得啦，我哋放支 torch。呢度係冇位落嘅，即係呢度冇啦。咁嗰邊呢？我哋睇下嗰邊。哦，呢個位唔錯喎。哇！呢
呢度好危險啊！冇。哇！點解咁多嘅？哇！邊個夠膽上嚟？好危險啊！嘿，各位，你哋好嗎？呢度啊喂！Creeper！Ouch！好刺激啊！成功㗎我哋，不過我哋唔可以死㗎，我哋要食腐肉。Ouch！我哋要食腐肉。食完腐肉食蘋果。蘋果唔夠。我哋冇嘢食啦。喂，各位先生過嚟啊！我哋要打死咗之後會好危險。死啦你哋！我空手衝落嚟揼你哋啊嗱！我一定要空手衝落嚟揼佢哋。就算死幾多次都好，我一定要空手揼死你哋。我自己嘅拳頭。你哋死啦！唔係呢度。哇！邊個夠膽再埋嚟？好嘢！潘耀陽大獲全勝，勝利！死啊你！哇！好危險！放晒啲拖先，搞掂！好危險啊！不過我哋勝利咗，幾好！我哋而家可以整金蘋果啦。呢度嘢啦。我哋嘅鐵嘅資源好充足喎，不過我哋用少少鐵啦。既然我哋整到金蘋果，咁我哋又帶多一格仔啦。搞掂就得。我哋呢度好啦，我哋可以上去啦。我哋上去，係因為我玩完，我大咗個半格，好似多咗呢啲嘢。我可以攞啲水味啊！
啊，我可以攞啲水喎，咁我攞咗啲水佢先。嚇？喂，還我一桶水嘅，還我一桶水，咩事啊呢度？做乜事啊？吓？即係點啊？哦，即係話嗰格未，哦係喎，未開發到嗰格喎。望到啦，望到。啊，咁我而家可以上返去我間屋企啦。唔知上面朝早定啊係夜晚呢？如果係晏晝呢，我諗我啲小麥都已經得噶啦。哦，好朝早啊！好朝早咩嚟噶？朝早咯。啊，唔識住。我哋呢個係咩嚟㗎？我哋啲小麥咧，哎呀未得，唔緊要，我哋有骨粉。搞掂，我應該會有多啲種子啦。跟住嗰兩格都要埋啦，1、2、3，搞掂。我哋而家有4嚿啊，等陣先，我哋要5嚿，我哋用晒佢喺呢度啦。好，我哋好多嚿嘅，跟住我哋攞翻啲種子出嚟，放翻入去。有冇多餘嘅種子呢？冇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就係要整一塊麵包，跟住就會加多半格。然之後就要餵寵物，餵寵物呢就唔會加多半格嘅。殺咗隻牛就會有咩啦？哇！有多隻牛喎！跟住殺咗隻牛，呢個唔要住都得，搞掂，又大得半格。我哋嚟邊個 chest 最近呢？我諗我哋下一個攞應該係攞嗰個 chest。好啦，我到打種子時間。搞掂，有好多種子，好似打唔到一個。搞掂啦，然之後，喂，埋嚟，雞仔，你哋喺邊度啊？啊，你哋都有生仔啦。雞蛋啊，雞蛋，然之後。好和諧啊，好多生物啊，好開心啊呢度。和諧。咩事啊？嗰格咩嚟㗎？睇嚟嗰個應該唔俾放嘢㗎。我哋放晒啲工具入去，再拎啲我哋需要嘅工具出嚟。好啦，我哋可以整弓箭。搞掂。好啦，我哋要呢個需要啦，呢兩個可以合成先。呢個都需要，跟住工具就要2個，呢個可以同呢個合成，
就啱啱未到一個，跟住呢個工具可以唔使要，呢個工具就要啦，跟住我哋要燒呢個，然之後我哋就可以整金蘋果啦，金蘋果又大半格，我哋整咗金蘋果之後就係啲蛋糕係 with sugar milk and eggs sugar 差少少，呢度又有個 chest， 我哋要攞得好多個成就先到。好啦，我哋整咗然之後整把弓我要，其實我有弓啦。呢個我哋唔係整咗啦咩 ？B2 鳩，呢個我哋整咗咯。唔緊要，我哋遲啲都會繼續整。有得盒㗎，唔記得咯，叫咩名？馬鞍 Chef CLI mod 點 MIN 馬鞍，冇得盒嘅喎，唔知點樣嘅咧。好啦，我哋有呢個啦，我哋要合呢個。係我合埋呢個金粒咧。咁我哋呢集就要完啦，但係咁我哋呢集就要完啦，我哋整埋個金蘋果。我諗5分鐘後就完噶啦。我哋就攞咗啲奶飲下先。牛，俾啲奶我飲得唔得啊？咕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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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咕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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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咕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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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咕嚕咕嚕咕嚕。然之後我哋可以練把喎。玩完。蘋果。好啦，因為我要出街嘅關係，所以我哋就唯有完咗佢咯。好，如果中意呢段片嘅話，可以撳左上角，可以撳訂閱啦，同埋撳呢一個嘅喜歡。好啦，咁我哋呢一集就係咁多先啦。好，各位，拜拜。